我諗主要係我讀中四嗰陣，咁嗰陣時讀一科數學叫 Additional Math 嘅，我睇 textbook 睇唔明，跟住學校老師又講咗一嚿嚿，我嗰刻係有少少求助無門。咁嗰陣時咁啱香港興起補習呢個風氣啦，咁嗰陣時最大嗰間補習社叫現代教育，咁就有位數學名師咁叫 W.L. Lee，咁我上完佢堂啦，咁我發覺數學教得好係咁樣嘅喎，咁啊對比嗰個學校老師嘅教法，發覺好大嘅差別，咁所以我每次返學校聽書嗰陣，我成日喺度望住阿 Sir，即係我心諗，如果我係出去教，我一定唔係好似佢咁教，可能係有個潛移默化咁，跟住我覺得其實好似係對教育呢樣嘢係有啲興趣咁樣。經歷咗一個 contrast 咯，就知道教得好同教得唔好個分別喺邊度。再套翻而家好多年輕學生，其實佢哋都遇到同樣嘅問題，就係學校老師其實都唔係好識點教。我覺得好似我係時候企出嚟發揮下我個長處，咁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更多學生咁樣咯。